世界嘅 F1 仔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講一單咧突發嘅新聞啦。咁究竟係咩咧？就係咧 F1 決定咗要取消巴林同埋沙地阿拉伯嘅 F1 賽事。咁究竟係因為點解咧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咁咧就根據呢篇文章講咧，就係因為美國同埋以色列咧對伊朗嘅攻擊，咁就所以導致咗中東局勢都有啲緊張啦。咁所以就間接導致咗 F1 主辦方咧去取消咗呢兩場賽事啦。咁我記得咧對上一次好似咁樣取消成場賽事咧，都好似係淨係得前幾年疫情嗰陣時。咁所以咧睇得出嚟咧，呢次取消咧都係比較特別嘅。咁個人就覺得其實去取消呢兩場大獎賽咧，其實咧都對於F1 嘅賽事整體賽事嚟講咧，都係有啲影響嘅。咁就係因為咧少咗呢幾場咧，可能咧車手咧嘅之間嘅分數差距咧就會變得大咗，同埋等其他車手損失咗兩場去追分嘅時間啦。咁同時咧，我都希望呢個戰事可以快啲結束啦，因為其實咧雙方即係美國同埋以色列仲有伊朗，其實都有好多無辜嘅人受傷咗。咁我都希望呢個戰事可以快啲結束啦，同埋可以喺下一年咧再見到 F1 賽車喺呢兩個賽道上面去比賽。咁今日嘅影片都差唔多完啦。咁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咁如果想繼續關注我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留意我嘅最新影片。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完啦，拜拜。